大家好，歡迎收睇翠怡地產 channel， 我係 Helly 啊。咁今日咧，我哋嚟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咁大家都知道珠海有4大口岸啦，拱北口岸、青茂口岸、橫琴口岸啦，仲有港珠澳大橋口岸就係呢度啦。咁今日點解嚟呢度呢？眾所周知啦，如果住喺呢度呢一度嘅飲飲食食乜都齊晒，係咪好舒服呢？所以呢度呢，有一個單位呢係人工島唯一在售嘅項目，關口上蓋物業，而且仲係海景單位，可以望到港珠澳大橋啦，望到成片海景啦。而且佢嘅單價呢，而家特價非常之低，19000起。咁佢特價總價呢，只要85萬嘅。咁即係經常過嚟嘅朋友都知道啦。如果你自己唔住呢，咁你就可以出租俾往返香港或者澳門兩地嘅街坊朋友啦。咁出租咧都有成3000幾蚊一個月㗎。咁你可以託管俾中國人壽啦，係有保證嘅。咁你有每個月穩定嘅收入啦，而且佢呢度嘅投資咧一啲都唔差。而且佢呢一度咧去珠海咧市區5分鐘啦，咁香港過關咧20分鐘。過澳門仲加近15分鐘，咁我哋而家咧就唔去睇裏邊嗰啲飲食嗰啲街鋪啦，直接上個單位睇睇。Hello， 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啦，睇下呢一個咧戶型係40幾個方嘅，咁佢之前嘅單價咧賣到28000啦，咁而家咧只要19000嘅單價啦。咁我哋話唔多講，首先嚟睇下成個戶型啦。咁入嚟咧，開放式嘅廚房，3件套咧做好俾我哋啦。咁我哋大陸呢邊咧係禁止明火煮食嘅，所以佢連電磁爐咧都做好俾我哋啦。咁嚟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3分離嘅洗手間啦。佢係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交標標準嚟嘅，而且咧佢都係有啲智能面板啦，可以見到佢。涼霸同埋浴霸咧都同我哋做好埋噶啦，咁冬天唔怕凍啦，夏天咧就唔怕熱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監控嘅對講嚟嘅，十分之安全又有隱私性啦。咁可以睇到佢呢一個標準都做得非常之好，係一個精裝嘅交付嚟噶。咁特價單位咧85萬就可以攞低一個精裝嘅，而且係現樓喎。可以睇下我哋呢個成間房嘅格局，呢一邊咧同我哋做咗一個4到6人位嘅餐台啦，但係咧佢仲可以喺呢一邊做到一個咁長嘅書台一個辦公嘅範圍，成個空間咧非常之闊落，同之前嗰啲小戶型對比咧，一啲都唔會覺得屈質，住起身自住非常之舒適，而且佢呢一邊咧。我哋嘅休息區可以擺落一張1.8米嘅大床喎，而且咧十分之有意思嘅係，佢可以望到呢一個海景，直接瞓喺床就可以望到咁靚嘅海景啦。而且佢呢度咧係同我哋做咗封窗嘅，咁好多露台咧，大陸呢邊咧係唔幫你做封窗嘅，你連呢個費用都慳翻埋。但係你想要有露台都唔得喎，因為佢呢邊嘅物業管理咧係唔俾你有嗰啲凹凸面嘅，佢為咗佢嘅外立面會整潔啲，外觀好睇啲。咁呢邊咧同我哋做好埋嘅洗空一體機啦，仲有掃地機器人喎，而且佢晾衫咧都做埋嗰個自動晾衣架啦，非常之方便又舒適啦，住喺呢一度。所以咧，無論係自住抑或投資都非常之好，而且大多數都係港澳嘅朋友喎。咁每日望住咁靚嘅海景而且一開窗超級扯風。咁佢做呢個陽台嘅原因咧，都係住喺海邊肯定要封窗噶啦，因為海風海水都有嗰啲侵蝕嗰種性質嘛。OK， 咁我哋呢一邊咧，大多數都係港澳朋友去買啦，因為就係口岸上蓋啦，住喺呢度非常之方便。咁最近咧，佢仲出咗一個利好嘅政策啦。咁我哋港珠澳大橋呢邊咧係唯一指定嘅港車北上單牌嘅指定口岸嚟嘅。咁對於我哋買呢一度有咩利好咧？因為佢嘅人流量咧激增，所以咧。如果你係港澳朋友，你都會選擇呢度吧。
所以佢呢度嘅樓價呢，佢係一個非常有潛力，流動性都非常之強。你話想轉手即刻可以轉手，而且出租都非常之好租，流動性又強喎。咁住喺呢一度呢，樓下呢就係口岸啦，咩食㗎飲㗎全部都有晒，非常之方便。如果你係港澳朋友，肯定都會揀呢度啦。咁仲有一個原因就係佢之所以升值潛力咁大呢，係因為佢嘅深圳同埋人工島嘅跨岸線呢係連通咗，全程75分鐘，從一個珠海同埋澳門嘅樞紐，直接升級成深圳、珠海、澳門嘅樞紐，直至人流量激增啦。咁佢呢度嘅保值空間更加大啦。咁而且佢呢度嘅圈層咧都非常之唔錯嘅，接近40%，即係40%嘅港澳客戶咧都選擇咗呢度啦，同埋好多海外嘅精英人士匯聚晒喺呢度。咁除開嗰40% 嘅都係一啲大陸或者係海外人士嘅投資客啦，所以就會選擇呢一個樓盤啦。咁我哋呢一成個嘅戶型都睇晒啦。咁我哋仲有另一個戶型，唔係咁樣正對住呢一棟樓嘅，係可以差少少睇到，直接睇到呢一個海邊嘅海景嘅，就冇，雖然冇呢一個咁直觀啦，但係我哋可以過去睇睇嗰個單位。咁我哋而家嚟到另一個單位啦，點解要你睇呢？係因為可以參照下佢嘅設計格局啦，同埋佢係一個軸對稱嘅，可以講差唔多都相同嘅。而且最想你睇嘅係呢一個海景，雖然你咁樣睇佢係正擋住嘅，但係你喺間床望出去呢，其實係個斜位嚟嘅。咁你而家所見到嘅呢，其實係一個交樓標準啦，不過你呢啲可以搬得喐嘅，全部搬得走嗰啲咧，全部都唔係交樓標準嚟嘅。佢係家私家電唔包嘅，但係精裝咧，佢好似啲牆面同埋搬唔走嘅呢啲三件套同埋衣櫃櫃都係同你整好埋噶啦。佢嘅交標咧都非常之高，而且佢嘅智能面板呢啲系統全部都同你整好埋噶啦。佢嘅安全性亦都十足啦。咁嚟到呢一邊咧，唔一樣嘅就係佢間床咁樣擺啦。我覺得佢咁樣嘅設計咧，就係想瞓喺間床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海景啦，而且都可以見到非常之扯風噶。一開窗就非常之扯風，佢將佢嘅成個陽台都打通咗。咁相比起嚟咧，呢一間會比頭先嗰間細少少，但係咧都好闊落，都好即係。如果你係咁樣擺嘅話，成個空間都好闊綽，自己一個人住都好舒服。咁港澳嘅朋友住呢度都好舒服啦。呢度如果係出租俾澳門嘅學生抑或者係澳門打工嘅朋友咧，都非常之合適噶。因為佢呢度嘅出租咧，我哋可以託管俾呢度嘅中國人壽啦。咁每個月我哋穩定嘅收入咧有成3300蚊一個月啦。咁其實我覺得佢嘅價位咧可以再往上少少嘅，畢竟係港珠澳口岸嘅物業啦，所以佢出租咧非常之好租啦。你就算話你買咗呢度轉手都非常之好轉手。我有一個同事都買咗呢一度，就係睇中佢呢度嘅升值潛力啦。咁如果你對我哋呢一個單位咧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右上角加我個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咁我會將啲詳細嘅資料同埋價格發俾你嘅。咁如果對 Helly 今期嘅視頻咧覺得 OK， 可以幫我點個訂閱或者係點個 like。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期嘅視頻啦，多謝大家收睇，我係 Helly，我哋下期再見。